總價30零萬咧就可以買得我哋中山嘅地標性物業啦。睇翻呢邊雙主塔，非常之霸氣嘅雙主塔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旗江新城金融中心位置啦。咁呢個雙主塔咧，佢到時候係作為我哋一個寫字樓、高級寫字樓以及一個星級酒店嚟嘅。咁下邊嘅話就係商場嚟嘅。咁地鐵站咧就喺呢個位置啦，旗江道站啊。咁呢個旗江道呢個地鐵咧，我哋今年年底或者明年年初都會開通噶啦。咁呢邊總價30零萬咧，係賣翻呢邊嘅產品，公寓性質嘅，買一層送一層噶。咁我哋嘅細單位咧都可以做到3房嘅，總價30零萬就可以拿低啦。咁旗江新城呢個位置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周邊咧有我哋嘅富逸城商場啦、Coco City 啊、利和廣場以及大信商場都係喺附近嘅。咁附近亦都有好多香港直通巴士咧，可以翻到香港各個區域嘅交通啊、配套啊都係非常之成熟噶啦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去睇翻我哋嘅實體單位先。嗱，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嘅樣板間呢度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係我哋嘅成個項目最細面積嗰個單位，46平方嘅。睇翻呢個景，呢個 view 靚唔靚啊？可以睇勻成個小區花園、雙泳池。如果高樓層嘅話，仲可以睇到我哋石岐河江景嘅，非常之靚仔啊！客廳又足夠大，中空客廳係咪先？開間都有成4-5米噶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餐廳同埋廚房位置啦，空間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一樓配備我哋嘅洗手間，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睇下呢度仲可以擺埋我哋一個收納櫃或者冰箱位置嘅。咁我哋而家上翻2樓睇下我哋一個休息區。成個2樓咧就做咗2間房嘅。咁呢間主人房可以睇到成個小區花園景觀嘅，非常之靚仔。呢度望落去中空客廳。咁呢間咧都可以作為一間私房或者兒童房嘅，空間都係唔細噶啦，擺個1.5米床咧都係足夠嘅。咁我哋而家過翻隔離睇翻個大少少嘅單位。咁而家睇翻呢一間咧係62平方嘅，做翻3房噶，同樣都係一個中空客廳，非常之舒服，4.5米嘅層高。咁呢邊嘅話就係一個大嘅落地玻璃窗啦，同樣係睇翻花園、泳池同埋江景呢邊噶。咁而家咧就2樓位置，所以景觀咧就低咗啲。咁呢邊嘅話可以做一間私房嘅，或者你做間客房都冇問題。餐廳、廚房，咁呢個單位咧佢好似就係佢有獨立嘅露台嘅，而家鎖住咗。咁呢個露台嘅話出到去係可以擺洗衣機啦，或者晾衫都冇問題嘅。唯一一個會係有露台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入到嚟乾濕分離嘅公用洗手間。咁我哋而家上翻2樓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咁呢邊2樓啦，睇翻我哋嘅中空客廳係非常之舒服嘅，望到出邊嘅景觀啊、花園啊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呢一間咧就係兒童房啦，擺個1.5米床完全足夠。咁對面呢間咧就係主人套房，帶埋洗手間嘅，樓上樓下都有洗手間。咁呢邊嘅話就擺咗個1.5米床，兩邊都有採光嘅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呢一個單位咧總價50零萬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咁啱先嗰個46平方嘅咧，總價講緊係38萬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咁如果又中意呢邊嘅單位咧，可以 call 我攞詳細資料啊。